喂，你搞咩你？我見頭先張曉陽個 present 咁精彩，其實我想整啲嘢送翻俾佢。吓？你做到咁點見人啊？不如咁啦，我介紹個手作高人俾你識好冇？咁啊，我哋有請手作遊戲會嘅 Eva。就埋，我見到 size，但佢係 A size 就得，A size 嘅。hello，大家好，咁就我哋手作人嘅發起人啦，咁我 Eva 啦，咁今日好高興啦，咁可以 PPHK 嗰度同大家分享翻，咁其實我哋做手工嗰個樂趣喺邊度咁樣，咁所以咧我今日嘅題目咧就係手作玩樂啦。咁手作顧名思義啦，就梗係啲手工啊、手作仔啊，都幾一針一線嘅嘢啦。咁甚至乎依家都好多唔同種類嘅手工㗎啦，譬如有黏土啊、布藝啊、燒玻璃啊等等。咁其實都好受好多女孩子歡迎。咁而家亦都好多男仔都會玩咯，譬如啲皮啦，譬如大家可以用皮做一個真皮嘅iPad 套啊，或者 iPhone 套咯，咁就會特別啲咯。咁活絡就係 LOHAS 啦。咁 LOHAS 其實而家一個即係最新嘅名詞嚟嘅，都係我啲朋友話俾我聽。咁佢哋咁樣形容我就叫做，如果 LOHAS 係一個英文名嘅長寫嘅縮寫嚟嘅，咁佢叫做 Lifestyle of Health and Sustainability。咁原來係咩嚟嘅咧？咁就話有一啲人咧，佢會揀佢個生活嘅模式咧，係會好自主、好健康嘅。咁但當然啦，亦都係好自由、好滿足、好 enjoy 咁樣咯。咁所以小妹就唔知點解就即係由細到大都會有 handmade 呢個主題環繞住我咯。咁亦都係帶俾我無限嘅歡樂啦。咁亦都有好多滿足感嘅。咁或者講少少我啲 background 啦。嗱，呢個唔係我個女，呢個係我細個咯。咁其實好開心，因為我媽咪係好中意做衫嗰種人嚟嘅。咁咧，我細個所有啲冷衫啊、啲裙仔咧都係佢做。咁其實我要多謝佢咯，如果唔係有佢嘅裙咧，我望落去根本係一個男仔嚟嘅，我相信入女廁咧會俾人笑咯。咁啊，仲有我爹哋啦，咁我爹哋都好支持啦，因為其實你玩手工手作，其實你都要好多錢、好多財力去買好多材料啊、啲工具咁樣。咁所以冇佢哋兩個嘅渲染啊、鼓勵嘅話咧，咁相信我都唔會話即係咁陶醉地玩到依家咯。咁跟住到大啲啦，咁因為工作嘅關係，咁我好多機會去到外地嘅。咁亦都係因為我工作咧就要負責去揾好多舊物啊，譬如 handmade 嘅布料啊等等咁樣。咁變咗我就好開心啦。咁我真係可以睇到外國人究竟點樣好珍惜呢一個手作呢個手工藝嘅文化咧咁樣。咁佢哋每個禮拜日咧其實好準時，佢哋就會喺啲廣場嗰度咧就啲 free market 㗎。咁咧揾到古董啊，揾到啲特別嘅小物啊、舊物啊。咁佢哋裏邊好多嘢咧仲係手做嘅。咁變咗依家就好難去揾得到咯。咁一見到呢啲嘢咧，我就開心到去尋寶不得了啦。咁另外就話有一啲新啲嘅創意嘅市集嘅，譬如喺台灣咁樣啦，嗰邊嗰啲相。咁我去到紅樓嚟到好開心咯，因為好多細細間嘅鋪頭仔，咁有好多自家咧創作嗰啲 T-shirt 啊、啲公仔啊咁樣樣，咁又會俾到第二個驚喜你咯。咁我自己亦都有陣時閒時啦，都會好中意即係又整啲整路啦。咁女仔我諗都係貪靚啲咯。咁我仲中意做一啲首飾。咁但係我就諗啦，如果成日買啲新嘅材料好唔環保喎咁樣，咁又加上以前自己工作嘅關係啦，咁就接觸到一啲舊嘅飾物啊或者舊嘅布料，咁我就將佢新加舊啦，咁就做個 upcycling，咁整下咧，咁就自己就起咗個 brand 啊，咁就將自己啲手作仔咁做埋，可能有陣時就 upload 上 Facebook 同你 share 啦，咁另外就可能有意就會參加一啲手作嘅市集。咁就去擺下檔賣下嘅，咁或者都同大家提翻啦。其實咧4月1號咧 JCCAC 咧呢一度咧都會有一個手作市集嘅，咁大家可以嚟睇下究竟香港啲手作人做緊啲乜嘢嘢咧？究竟有啲咩靚嘅手工可以買翻去送俾人做禮物咧？大家係留意啦。咁就因為咁嘅原因啦，咁其實做手工都幾閉門造車咯。咁但係好彩喎，依家即係喺 Facebook 嗰度咧，咁啊都幾流行啦。咁啊我又就裝咗個 Facebook，因為我諗啦，不如開個專頁啦，咁就睇下會唔會有多啲朋友志同道合嘅，咁大家可以互相認識。咦？點不知咧就真係變咗喎！好多朋友咧就真係會咁樣大家互相去認識。咁我哋亦都註冊咗做一個團體啦，9月係第一個
香港以手作為主題嘅團體，咁就其實都係由我哋一班中意做手工、做手作嘅朋友咧，就義務一齊去組成咁樣嘅。咁好 surprise 咯！咁其實因為我哋嗰個會開咗都大約10個月到啦，咁我哋 Facebook 嗰個專頁咧，咁啊 check 個 stat 咧已經有40萬人次係超過啦，咁就已經去睇過我哋啲 post 咯。咁其實大家都會諗下做手作仔究竟有啲咩好玩咧？如果嗰個手作迷，又或者係我想去參觀你哋啲活動，或者參與有啲咩介紹咧咁樣。咁我哋都係講我哋個會嘅活動㗎。咁我哋個會其中即係一路開啦，咁亦都有好多 gathering 啦。咁我哋都會協助一啲會員咧，大家去籌備一啲手作嘅市集，揾啲平啲嘅場地嘅。咁大家可以擺檔咯，因為你知啦，我唔可以開個檔單喺街嗰度㗎嘛。咁啊轉頭食環署就會嚟拉我話我阻街咁樣。咁所以我哋都要去物色一啲人流好啦，同埋租金又會平嘅地方。咁我哋譬如10零20個手作人咧，咁我哋就可以就做一個 event 開檔，咁就會邀請一啲公眾啦嚟欣賞啊，或者你哋中意咧可以即場買，甚至預訂都得嘅。咁另外啦，咁我哋個會亦都會負責去推薦一啲手作人俾一啲傳媒做訪問。咁因為我哋都希望即係多啲朋友可以喺唔同嘅媒介都知道我哋做啲咩咯。咁譬如我啱啱呢10個月裏邊啦，無論我哋電視啦、報章雜誌啦，或者一啲大學學術研究訪問啦，咁我哋都已經推薦咗60次嘅訪問出去㗎啦。咁啊，另外一樣嘢，而家令到我忙嘅話咧，就係因為呢個會咧，我哋都有一個 YouTube 嘅節目嘅，咁就係叫手作號外。咁我哋都會幾不定期咧，就會訪問一啲手作人、手作事。咁喺 YouTube 嗰度咧，大家可以 search 翻呢一個手作號外去收睇啦。咁亦都係全港第一個係 YouTube 裏邊講手作主題嘅節目咯。我諗佢望到啩。咁另外我又有另外一份工作衍生咗出嚟咧，環繞我又係手作主題就吉雜誌啦。咁啊多謝吉雜誌嘅老總啊小峰先生啦，多謝你。咁啊俾機會我啦，咁就直頭喺佢嗰個網上雜誌開咗個新嘅欄目，叫做搞創作細想手作嘅。咁好榮幸咯。咁我呢半年裏邊都做咗大約5、6個訪問，邀請我自己啲朋友啦。咁其實大家即係想了解多啲我哋文化，其實可以一路 check 翻我哋頭先嗰啲資料咧，咁就上網可以睇翻，甚至乎我哋個會個網頁都得嘅。咁其實講到呢度啦，即係7分鐘就太精簡啦。我最開心就係我贏到好多手作朋友嘅支持，同埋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本地手作。多謝各位 ，thank you。好緊張。Eva 咧係咪有你哋嗰啲 Facebook 嗰啲 website 啊，嗰啲可以 show 俾啲朋友可以 join 㗎？係啊，嗱，其實我依家好簡單，只要你去Facebook 啦、Twitter 啦、微博啦，你只要打我係手作人呢5個字咧，咁已經會揾到我哋㗎啦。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咁就直接可以上網嘅 email 啊、Twitter 啊、QQ 啊，咁我哋都開晒㗎啦 MSN， 咁所以你都好容易 reach 得到我。即係最緊要 Google 你哋，我係手作人咁樣。Google 就一定係排第一版頭個都係我哋嘅。好啦，咁大家有冇問題想問下 Eva 咧？好，或者大家咧都有問題。我都想問下啦，即係你見過好多地方嘅手作啦，咁其實你覺得邊個國家或者邊個地方其實做手作係做得即係比較好咁樣要參考下嘅咧？嗱，其實就好呢一樣嘢咧，其實我覺得每一個國家、每一個國度嗰啲人嘅文化啦，同埋佢哋蒸嗰樣嘢都會有佢特色同唔同嘅。咁譬如我俾塊布，唔同種族嘅人士，佢哋做個袋出嚟都有唔同嘅 style 咯。咁我最緊要就係話我去做創作，譬如攞靈感嘅時候，真係要即係 around the world 你睇多啲嘢。無論係自己上網去睇好，定係話買多啲書翻嚟睇都好。咁外國點解會俾人個感覺會好咧？that's why 我估你會問呢一個問題啦，呢位朋友。咁我會覺得係因為嗰個政府嗰個政策個文化氣氛咯。因為外國會有一樣幾好嘅嘢就係話佢有啲露天嘅廣場啦。頭先我提到，咁其實頭先我啲相咧，你都會見到嘅。譬如話我通常嗰陣時會去就比利時啊、巴黎啊、譬如英國咁樣。逢禮拜日咧，你哋只要鬥快揸車去，帶埋啲台凳啊、啲貨物啊成咧，你就可以合法地咧就開一個週末嘅廣場裏邊嘅市集去賣嘢啦。
咁變咗就唔會有人拉咯。咁好正常地就可能佢哋嘅租金比較平，咁所以可能手作人亦都會容易到去開鋪頭生存。咁相反地，其實香港係好多手作人，我相信大家可能可能自己細個係會中意做啊，大咗又會即係冷衫啊，甚至乎可能我包禮物又會喺度心思做啲特別嘅盒仔啊，或者係亂個公仔送俾男朋友啊，或者折紙花俾女朋友都會有咯。咁變咗我就會覺得其實香港係好多美人，咁但係我哋而家其實 looking for 就係更多嘅機會係介紹香港本地嘅創作俾更多人認識。咁另外就係一樣就係話，會唔會香港人都可以好似外國咁樣會尊敬手作家咧？咁其實呢樣嘢係我好想即係嚟緊會睇得到嘅嘢。好，微博場有人問你啊，你身上嗰個馬仔係咪你自己整㗎？係我自己整嘅。咁頭先我咪講到我個劣作品牌啦，阿 Lazy Eva 嘅 Lazy Era。咁其實呢個都係 upcycling 做出嚟嘅嘢咯。咁呢個馬仔其實我就喺啲夜冷店嗰度咧，咁就去揾到一啲玩具嚟嘅。咁呢個馬仔我覺得好靚啦，透明啦，水晶馬，咁有少少白馬王子感覺啦，女仔中意嘅。咁跟住我喺屋企有好多 lace 啦、絲帶啦，咁跟住我就自己諗咗個款咯。咁跟住就嘗試將佢組合咗之後咧，咁就做咗一個頸鏈啦。咁唔會同人哋撞衫咯。咁同埋如果我有陣時我有朋友譬如生日啊、食啊嗰啲咧，咁有時間我都會做一啲獨一無二啲嘅禮物送俾我啲朋友咁樣咯，就係咁啦。哦，你朋友真係好幸福。你都係我朋友嚟嘅。多謝，一個禮物啊嚇，冇問題。跟住有冇朋友有興趣想問問題咧？我想問咧，我係手作人呢個組織咧，中長線有咩目標咧？即係會唔會諗住開間鋪啊？就係呢一個好中意你呢個問題啊！但其實就咁嘅，手作人啦，因為就算咧你哋睇中咗我做嗰件嘢咧，我想靠佢嚟發達都好難咯。因為點解咧？我自己每次做一個都要好多時間㗎嘛。咁變咗我當我每一日做一件嘢出嚟，我每個即係手作人啦，個 artist 佢一個月頂籠做到30件啦，唔放假都。咁你嗰件貨品要 mark 到幾高嘅價錢咧？係啦，咁你個成本大啦，咁你個 profit 亦都唔會好高。咁所以咧，一個人走去開一間店嚟講咧，相信咧嗰個成功率咧就有啲睇淡嘅。咁但係而家其實睇翻啦，香港近排呢一年手作呢個話題都好 hit 㗎，同埋大家喺一啲某大型嘅商場咧，都會見到一啲店鋪咧都係以手作嚟做一個主題。咁佢哋係一個寄賣店嚟嘅，你入到呢間寄賣店咧，你就可以睇到裏面有唔同手作人寄賣嘅貨品。咁呢個已經係一個我哋最容易嘅入門嘅地方，亦都唔需要咩咁大風險咯。咁另外一樣嘢就手作市集啦，市集其實嚟緊咧都可以講翻俾大家聽。其實我哋通常就每個暑假開始咧，我哋啲市集就嚟㗎啦。好似我哋舊年咁都做咗50場。咁你有冇商家朋友可以介紹？支持下我哋本地手作人開一間特色主題嘅 shop， 我相信亦都係一個好吸引嘅商機嚟咯。大家可以傾一傾住頭。好，唔知在座仲有冇觀眾有問題問 Eva 嘅咧？或者我哋分享就係咁多，咁大家都可以用翻我係手作人啦，去 search 翻 Eva 同埋佢嘅貼會，咁再同佢聯絡嘅。好多謝大家，拜拜。